小姐你冇嘢啊嘛？你翻咗嚟啦，係咪真㗎？救人啊！我掛住你啊！嚟啊！雖然我唔知發生咩事，但我想話俾你聽咧，呢個世界有時好得意。你以為消失咗嘅人，可能佢只不過係換咗第二種方式去繼續保護你、守護住你。啊，就好似呢架車咁啊！呢架車咧係我阿爸臨走嘅時候唯一留低俾我嘅嘢嚟。知點解？雖然佢唔喺度啦，但係我就好似覺得佢每日都喺度陪住我，喺度捱過緊每一個困難。一仔 Happy birthday！ 多謝你啊！哇，聞下先，你每次去完爸 B 屋企咧，都成陣去嘅古龍水味嘅。我都係中意媽咪屋企陣味多啲。你咁識講嘢啊？誒，我哋行啦。今日爸 B 帶你去咗邊啊？食咗啲乜嘢啊？媽咪，做咩啊？我偷偷地話俾你聽啦。爸爸買咗好多朱古力返嚟。我偷偷地食咗一包，好苦好難食嘅。係啊，老闆娘啊，我哋揾緊嗰批咖啡豆咧 ，Ronnie 老闆佢今朝託人翻咗好多翻嚟啦。小姐，小姐。你留咗份嘢喺架車度啊？唔該你師傅。你正話咧，唔係話我好似你一個好掛住嘅朋友嘅。我諗佢見到你一咁幸福，佢都會戥你好開心。Thank you。Kobe。無人如我幸運，行懸崖你亦伴我行，無人長街太暗，多得你發身盡職的路燈，無人時我自問，平凡如我像路人有多少吸引。我終於真正收到你最後送俾我嘅呢一份生日禮物。好多謝你繼續用呢個方式去守護住我，我會帶住你嘅回憶，繼續幸福快樂咁生活落去。張律師，我考慮好啦，唔使辦手續。平凡人卻幸運，唔該晒你。能成為最幸運愛人，沿途難得有你，分享到這種獨一歸屬感。無人時我自問，如何能夠做巨人更加的吸引？該怎麼去鳴謝你的犧牲？來用我這一生答允。多啲一流，係，好嚟咯，係。好晒 ，Action！你攞份嘢。